海誠城呢個項目嘅，因為首先咧佢夠大喎，分為南北兩期。咁落樓嘅話，下邊呢兩排嘅街市啊，全部都已經開業咗㗎啦，買嘢啊、食嘢都係相當方便嘅，非常之方便。咁我哋依家嘅售價咧就係666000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樂城照嘅阿峰啊。今期咧，我同阿峰係嚟到我哋大亞灣中心區嘅德豐物業旗下嘅德豐海誠城花園小區嘅。咁其實喺中心區嚟講咧，呢個小區花園嘅話都係屬於比較大型嘅項目嘅，因為我哋呢個小區嘅話，一共係分咗南區同埋北區兩個方向嘅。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就係我哋北區呢個方向嘅。咁北區嘅話，住宅一共係有28棟嘅，所以佢嘅項目規模係非常之大嘅。其中咧，一棟28棟嗰邊啊，就係最後邊嗰棟嘅話，就係我哋嘅公寓酒店嘅。咁其他全部都係我哋住宅嚟嘅。好啦，咁我哋前邊呢條咧就係龍海二路啦。咁呢條龍海二路咧，我哋都有巴士，你睇209可以到達濱海公園，到達澳圖食海鮮街嗰邊嘅海邊嘅。咁266嘅話就係沙田到嗰個碧桂園所以咧我哋呢個公交車都係非常之多嘅，而且我哋落樓前方大約係20米左右，20至30米左右嘅話，就有一個公交車嘅。可以連接得到我哋去到沙田站啦，而且我哋呢啲公交車嘅話，全部都會經過萬達廣場、吳業廣場同埋翡翠山嘅熱田廣場嘅。其中我哋呢條龍海二路嘅話，就可以連接得到大亞灣呢3個大型嘅超市嘅。咁坐公交車落去嘅話，大約10分鐘就可以到達嘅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好啦，如果我哋港人朋友返深圳嘅話，都有西湖巴士，咁呢條龍海二路呢邊都可以連接得到西湖巴士去到深圳嘅口岸嗰邊嘅。從口岸過關嘅話，就係非常之方便嘅啦。咁我哋呢條龍海二路前方大約200米左右呢，咁我哋依家睇到白色有紅色字嗰邊嘅話，就係中山大學嘅附屬。係中山大學嘅維亞醫院嘅。喺大亞灣嚟講嘅話，就係喺大亞灣嚟講嘅話，佢都係屬於3甲醫院啦。所以嘅話，醫療方面嘅話都係非常之先進嘅啦。咁頭先同大家講咗呢個醫院呢，其實除咗醫院之外呢，因為我哋呢個項目小區啊好大啊嘛，所以佢自身配套嘅呢個商業街嘅話都係非常之多嘅。咁我哋依家喺北區嘅呢下邊龍海二路邊上嘅，咁呢2排嘅街鋪啊，市人冇差唔多都已經開業嘅啦。同埋中間嗰邊嘅話，嗰邊主要係呢個美食同埋買餸買肉呢個生活超市為主嘅啦。咁我哋落樓嘅話，就可以享受得到我哋買嘢啊、生活所需，完全唔使擔心嘅。所以呢個小區嘅入住率嘅話都係比較高嘅，而且咧當時好多港人朋友嘅話都係選擇呢個小區。喺大亞灣中心區嚟講嘅話，咁其實喺大亞灣中心區嚟講嘅話，呢個小區嘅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咁今日我哋要同大家推薦嘅呢，就係我哋北區呢個實用率非常之高嘅87個方嘅細3+1嘅3房2廳南北通透嘅戶型啦。咁 OK 啦，我哋依家嘅話就直接上去小區花園入邊同大家介紹翻小區嘅花園啦，最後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今日要同大家推薦嘅呢個房啦。OK， 阿峰依家就翻嚟我哋住宅區入邊嘅花園嘅，俾人感覺咧一入嚟嗰種感覺真係夠大啊！因為我哋北區呢個方向嘅話，佢一共嘅住宅都係有28棟嘅啦，所以喺中心區嚟講嘅話，呢個項目都係非常之大，屬於一個超級大盤嚟嘅啦。因為我哋下邊咧係預留咗呢啲街鋪啊嘛，所以佢上邊嘅呢層花園嘅話都係屬於空中花園啊，就係地勢係比較高嘅。
咁細蚊仔喺入邊活動嘅話，就係比較安全咯。首先嘅話，唔使擔心俾汽車干擾啦，同埋呢個空氣質素都比較好咯。咁呢個花園入邊咧，其實主要都係呢啲樹木為主嘅。活動空間嘅話就係兒童娛樂區有，但係咧少咗泳池啦，少咗呢啲球場之類嘅，就係呢種花園咯。其實都設施都唔係幾多，但係好在佢嘅空間係夠闊落咁咯。好似呢啲涼亭啊、啲沙池啊都有咯。總體嚟講咧，因為其實呢個發展商當時都係屬於一個本地嘅發展商嘅，所以咧對比嗰種大品牌嘅發展商嚟講嘅話，佢嘅園林嘅話可能就差少少咁咯。即係種花園設計嚟講嘅話就差少少咯。如果睇啱，其實睇呢個項目嘅話，主要係睇啱佢咩咧？睇啱佢喺中心區入邊嘅，然之後嘅話，我哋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中山附屬第一醫院維亞醫院嘅。然之後嘅話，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喺中心區嚟講嘅話，項目都係屬於比較大型嘅啦。咁配套設施嚟講嘅話，都係比較成熟咯，就係生活好方便咁咯。而且嘅話性價比好非常之高嘅。你睇呢邊嘅話，其實都係我哋屬於我哋呢個小區入邊嘅花園嘅，所以佢夠大啊！而且咧都係加埋一個上邊呢個天橋，可以連接埋呢個方向，左邊同埋右邊都可以連接埋一齊嘅。咁下邊嘅話就係地下室咯，同埋嗰個街鋪咯。OK 啦，咁我哋依家就上去睇翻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啦。OK， 87個方啊，3房2廳南北通透啊，實用面積嘅話都達到100方嘅啦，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哋入門嘅話都係帶埋呢個指紋密碼鎖同埋人臉識別嘅啦。咁入嚟咧，其實呢個位置係一個入戶花園嚟嘅。咁我哋依家改造咗成個吧台嘅一個休閒嘅地方咯。咁呢面嘅話就係我哋嘅鞋櫃加埋酒櫃。咁呢個位置嘅話飲茶啊或者休閒嘅地方都 OK 下嘅喎。因為佢係三間房加埋一個入戶花園嘅。其實呢個入戶花園嘅話都可以做成一個書房嘅。咁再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嘅飯廳同埋客廳嘅南北通透啊。呢種感覺嘅話就係非常之舒服嘅啦。OK， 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客廳嘅梳化啦，塗層牛皮嘅，咁上邊嘅奧華吊頂啊，全部都係一線品牌嘅啦。同埋呢個 OPPO 嘅呢個吊燈啊，同埋呢啲射燈啊，全部都係一線嘅品牌嘅。咁電視背景牆咯，咁下邊嘅電視櫃咯，咁呢個茶几咯，全部都係包含喺入邊嘅啦。OK， 我哋再出嚟呢個主陽台嘅話，咁呢個深度嘅話係有2.4米嘅，咁呢個方向嘅話就係朝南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海禪城嘅第一期南區嗰邊嘅話就係北區啊，邊係北區啊，嗰邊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南區嘅。咁我哋落樓嘅話，呢邊啊兩邊嘅夜市啊、街市啊非常之旺嘅。咁我哋買嘢啊、買餸啊、買食啊或者食飯啊、買生果啲嘢啊，全部都可以落樓都可以買得到嘅啦，非常之方便嘅啦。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飯廳咯，飯廳入邊嘅話就係廚房嘅。咁飯廳嘅呢啲嘢全部都係餸嘅啦。OK， 我哋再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嘅，都係明廚嚟嘅。咁呢個方向咧，望出去嘅話就係我哋小區花園嘅。因為我哋呢個小區嘅話，兩邊加埋嘅話都有30幾棟嘅住宅嘅，所以小區規模都係非常之大嘅。咁落樓嘅花園咧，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可以睇到啦，我哋上下嘅廚櫃咯 ，OPPO 嘅呢個一線品牌啊，萬豪嘅主食爐油煙機咯，加埋呢個位置嘅話，可以擺翻一個雙門嘅大雪櫃嘅。咁我記得咧，呢個項目咧都係2011年開始施工嘅。
咁呢個喺中心區嚟講嘅話，其實呢個項目係最大嘅啦，呢個住宅區係最多嘅啦。OK， 我哋依家咧話就嚟到休息區嘅，咁我哋經過休息區咧，首先我哋呢間嘅話就係我哋個公廁啦，因為佢呢個係87個方啦，唔到88啊，但係佢嘅使用率係非常之高嘅，差唔多有100方嘅啦，佢就係一個廁所。咁我哋呢個廁所咧都係做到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都係明窗嚟嘅。咁呢個視野通風採光都係比較好嘅啦。智能嘅呢個淋浴區啦，同埋呢個九味王嘅智能馬桶啦、洗手池鏡櫃啦，全部都係智能嘅啦。OK， 我哋依家就嚟到第一間房啦。哇！呢間房俾人感覺就非常之大啊。咁呢間房咧，其實佢呢個位置嘅話，都係個落地窗嘅設計嘅，梳妝台喺呢個位置，你睇放翻1.8米嘅床，而且呢間唔係主人房啊，不過咧我哋都可以做成一個主人房嘅設計嘅。嗰排咧全部都係衣櫃啊，呢邊係床頭嘅背景牆，全部都係做好咗嘅啦。嗰邊個床頭櫃啦，其實呢個位置原來當時嘅話，佢係一個露台嚟嘅。咁我哋改咗變成房間嘅一部分之後咧，咁呢間房嘅話就大好多啦，而且都係呢種落地窗嘅設計，通風採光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呢間房嘅面積加埋嘅話都有25個方左右嘅啦，係非常之大嘅啦。OK， 我哋依家嘅話就嚟到第二間房嘅。咁第二間房咧，大約有11個方至12個方左右嘅。咁呢間房咧就係朝北嘅，但係朝北嘅話，佢可以睇得到小區嘅花園咯。擺翻1.5米嘅床，然之後一個床頭櫃咯，嗰邊係衣櫃格咯，加埋一個書台啊，個係書台嚟嘅。咁呢個視野其實都唔錯嘅啦。我哋依家嘅話就嚟到最後一間房啦。其實呢間可以做成一個主人房嘅，因為呢個衣櫃都係夠大嘅啦。咁書台加埋衣櫃，放翻1.8米嘅床，然之後嘅話，呢個都係我哋擺翻嘅床頭櫃咯。咁呢個朝向嘅話，同頭先嗰間房嘅話都係一樣嘅，朝南嘅。其實點樣講咧？其實嗰間房嘅話，做主人房比較好啲，我覺得，因為嗰間房夠大啊，落地窗嘅呢種設計嘅話，俾人感覺真係非常之舒服嘅。OK， 我哋成個格局已經睇晒㗎啦，包括我哋依家嘅裝修啦，咁下邊嘅地磚呢話就係呢種灰色嘅為主嘅，咁都係我哋用翻一線品牌嘅東鵬嘅呢個瓷磚嘅，所以我哋前屋嘅話都係用翻一線品牌嘅，所以都唔使擔心我哋買入嚟之後擔心呢個質素啊，同埋後期嘅保養嘅問題啦，因為我哋都有質保5年嘅，加埋我哋客廳嘅呢個冷氣啊，都係美的嘅中央空調啊，所以全部都係用埋一線品牌嘅。我覺得中心區呢個位置嘅話，其實海鮮城呢個項目嘅話，都好多港人朋友買咗我哋呢個項目嘅，都係非常之認可我哋海鮮城呢個項目嘅，因為首先咧佢夠大喎，分為南北兩期，咁落樓嘅話，下邊呢2排嘅街市啊，全部都已經開業咗㗎啦，買嘢啊，嘢都係相當方便，非常之方便嘅。最主要嘅話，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因為我哋依家睇到啦，3間房都好大，而且咧做到南北通透，入戶花園咧仲有咁大嘅空間，但係咧佢房產嘅面積就係88方唔到喎，所以佢嘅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哋依家嘅售價咧就係666000嘅。如果我哋按照我哋實用嘅面積嚟計嘅話，其實得翻6000幾一方，而且我哋帶埋裝修，咁豪華嘅裝修，而且咧家私電器啊，全部都係送埋嘅啦，所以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啦。好嘅，如果中意中心區呢邊，想揾翻一個性價比高嘅單位嘅話，不妨關注下我哋呢個房源嘅。咁下期嘅話，我哋再揾翻南區嗰邊嘅房源俾大家睇嘅。好啦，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